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我系黑鬼。好多谢香港素食嘉年华嘅邀请，咁我好开心，好荣幸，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一啲有关调节呼吸嘅技巧啦，同埋分享一啲音乐。咁首先讲下呼吸啦，我哋每一日都要呼吸，我哋每个钟头、每一分钟、每一秒，其实我哋每时每刻我哋都喺度呼吸紧嘅。咁但係我哋平時咧就經常忽略咗我哋呼吸，冇去留意佢啦。咁首先想請問下大家，大家都思考一下，你哋平時嘅情緒會唔會影響到你哋嘅呼吸咧？即係平時如果我哋好心急、好緊張，好似我而家咁啊拍片有啲緊張，我哋嘅呼吸係會比較短、比較急促、比較唔規律、比較錯住錯住。甚至乎當我哋情緒好激動啦，可能好憤怒啊嘅時候，我哋嘅呼吸係會直情係好誇張，錯下錯下。又或者大家回想一下，當我哋好傷心、好唔開心嘅時候，我哋嘅呼吸咧都係比較好似揦住揦住唔順暢嘅。咁我哋又回想翻咯，當我哋心情比較愉快、和平嘅時候，我哋嘅呼吸咧就會比較慢啲，比較長啲，同埋比較深啲嘅。係啊，咁大家有冇發現平時其實我哋情緒係會影響我哋嘅呼吸嘅狀況，係好直接嘅影響。咁所以咧，調翻轉嚟講，如果我哋去控制，或者留意專注我哋嘅呼吸，去控制到我哋嘅呼吸比較慢、深、長嘅話，其實係可以帶動到我哋嘅情緒係比較平穩、舒服啲嘅。咁同埋都有個科學嘅原理喺度。如果我哋嘅呼吸咧，最好咧就能夠用腹式呼吸，我轉頭都會介紹一下。如果我哋平時生活能夠用腹式呼吸嚟進行咧，其實你每一啖吸入去嘅空氣，吸入身體嘅空氣都會多咗噶。咁我哋嘅身體嘅大氧量會提升啦，新陳代謝會快咗，咁個人係會精神啲。咁如果你學識咗用腹式呼吸嚟講嘢咧，係會大聲少少嘅喎。唱歌都可以有一個很好嘅丹田嘅支撐啊。咁所以我都想分享一下腹式呼吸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試下腹式呼吸先。首先邀請大家將隻手放喺我哋嘅腹部，係啦，放我哋個小腹呢個位置。咁咧放鬆成個身體啦。首先我錯誤示範先，嗱呢個係錯嘅。平時我哋追巴士啊，好攰啊，我哋就會。你會見到我個心口會有個膨脹起伏，膊頭都會起伏。咁呢個就唔係腹式呼吸啦。正確腹式呼吸咧，應該係嗱，我哋手放喺個肚度啦，腹部上面啦。吸氣嘅時候，隻手就會上升；呼氣嘅時候，手係會縮落去。細心感受一下你嘅呼吸，吸氣嘅時候，手部會上升。呼氣的時候，腹部會下降。咁我哋心口、膊頭，我哋都盡量放鬆。呼吸嘅過程咧，盡量都唔會起伏嘅。咁我試下誇張啲咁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吸氣，肚皮上升；呼氣，肚皮下降。好。咁我繼續邀請大家隻手放喺我哋嘅肚皮上面，我哋好細心咁去感受我哋嘅呼吸，吸氣嘅時候肚皮上升，呼氣嘅時候肚皮下降，我哋用自然嘅規律，用翻你自己覺得最舒服嘅頻率去呼吸，記住我哋盡量係想個呼吸會比較長。比較深同埋比較慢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繼續咯。
在大家繼續隻手放在肚皮上面感受你的腹式呼吸的時候，我就介紹一下這個樂器。這個是我自己研究的一個樂器，是可以拆開又可以砌埋，它是跟呼吸息息相關的。我很建議大家呢，在香港現在這個情況，即疫症流行，接下來又是冬天的季節呢，很多朋友的上呼吸管道都會生病啊，比較虛弱。我們借這些時候呢，我們就更加要玩多一些有關於這個呼吸健康的樂器，例如這個 Didgeridoo。玩它的時候呢，我是需要鼻哥吸氣啦，嘴巴震動嘴唇噴氣，所以當我吹響它的時候呢，我的肚皮是用力向下降的，就是這樣的。我吸氣啦，吹氣，吸氣，吹氣，見到有聲音的時候，我肚皮就會下降的。這個是一個澳洲原住民很古老的樂器，它是對我們的呼吸系統健康是很有幫助的。因為當我們玩這個樂器的時候，我們的鼻哥會不斷吸氣，甚至乎呢，你真的認真玩，你會學習到一個技巧叫循環呼吸，咁咧就可以幫助到我哋個上呼吸管道強壯起嚟，因為有好多空氣衝過我哋個上呼吸管道咧，啲空氣摩擦我哋嘅氣管，佢就會強壯起嚟咯。咁鼻敏感啊、鼻寒啊、睡眠窒息症啊，好多上呼吸管道嘅疾病，佢都係好有效，可以幫助到我哋健康嘅。咁而家我哋再攞隻手擺喺我哋嘅肚皮度，我哋調整。留意專注我們的呼吸，我們希望我們的呼吸深、長而且慢。吸氣的時候，你會感受到肚皮上升，呼氣肚皮下降。大家繼續了。空氣真的很奇妙，所有的生命都在分享空氣，所以現在我們都給一個感恩的心，就是我們能夠呼吸，我們能夠跟其他生命一起分享這個空氣，去生存在這個維度。呼吸就是生命的證據。
我哋繼續安住於我哋嘅呼吸上面，意思就係我哋冇諗啦，我哋淨係去感受，我哋淨係去細心咁感受我哋能夠呼吸呢個咁奇妙嘅動作。跟住大家繼續隻手擺喺腹部，吸氣嘅時候，你會感受到手部上升。呼氣的時候，你會感受個手會下沉。跟住落嚟，再同大家分享一段音樂。呢個樂器叫做手碟，或者可以叫做鋼舌鼓。咁佢個聲音好優美嘅。咁嚟緊咧，我希望大家繼續專注呼吸。專注嘅意思其實就係細心感受咯。有一句説話講得好好啊，我覺得我哋能夠感受嘅時間只有現在。我哋感受唔翻我哋昨天感受過嘅經驗，將來未嚟到嘅經驗，我哋都感受唔到。過去嗰啲係回憶嚟噶，唔係真正嘅感受。所以如果我哋真正去感受嘅時候，我哋就活在當下，而當下就係我哋最珍貴嘅禮物，每個人都有嘅。吸氣。我覺知我吸氣，呼氣，我覺知我的呼氣，覺知吸氣，覺知呼氣，吸氣。繼續專注於自己珍貴並且獨一無二的呼吸。
望大家今日喜歡我的分享。總結一下我的分享，首先就是我們平時生活的時候都可以專注我們的呼吸，可以調整我們的呼吸，令到我們的呼吸比較深、比較慢、比較長。這樣呢如果我們經常用這個呼吸的方法同埋腹式呼吸，我們用個腹部做主動來呼吸，這樣的話我們平時生活的情緒都比較容易平復咯。希望大家都支持素食，因為我很深信食素就是最好的防生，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香港素食嘉年華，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一個生活愉快的，多謝各位。